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做 N。Hello，阿華。我話最近啲客落到嚟有啲咩 comment 啊？大部分嘅客都講咧，點解我哋啲嘢咁快冇晒貨嘅？尤其是啲套裝，套裝係咪？點解轉下間已經冇晒喎？係嘛？套裝呢期熱賣，咁我就會出多啲套裝，等大家咧唔使煩咁樣去一套。啲套裝真係好受歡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好咁啊，同埋好多客讚我哋個改褲腳，係啊，真係非常稱心滿意。係啊，係啊，好開心喎！係啊，係啊，其實我都聽好多客講，真係大家都覺得我哋呢個服務好貼心啦，亦都改得好快啦。係啊，講真，一條139嘅褲都改埋，真係其實真係係啊，係啦，因為我講出去嗰條褲，一直都而家都唔平啦，最少30蚊到啦。都係。係啊，139一條褲都改埋，其實真係。係啦，咁啊嗱，都講多次啊。其實我哋咧，即係139都改褲呢個服務咧，都真係 for 我哋呢班即係群組入邊嘅客人㗎啦。嚇，咁即係唔係話即係隨便入到嚟我哋都會改嘅。係你哋嘅話咧，我哋真係139都改埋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大家都着得稱心滿意，都好滿意我哋嘅服務啦。係啦，咁另外咧嗱因為都好多新嘅朋友入咗嚟我最近嗬，咁我都想提提咧，大家係有一樣嘢咧，就係睇片嘅時候咧要特別留意㗎。係啊。嗱啲片咧我哋會 send 條 link 出嚟啦。咁記得大家咧係撳嗰個下面嗰條 link 係啦，嗰條 link 嚇，千祈唔好撳呢個掣喎。你撳呢個掣嘅話咧，個畫面就會好細㗎啦。因為我見到有時啲朋友咧 cap 圖俾我咧係好細㗎。應該你哋係撳錯咗呢個，應該撳條 link 嘅話咧，會睇得大啲、清楚啲嘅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嘅補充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介紹今日嘅靚嘢啦。係啦，好嗱，呢邊開始啊。背心好精緻嘅 lace 背心，好耐冇出呢啲嘢哦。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啊就布啦，咁啊成件都用嗰啲好靚嘅 lace 㗎啦。係啦。杏白色，仲有黑色嘅黑色。咁啊我嚟襯係啦，唔使見襯裙啦、襯西裝啦，咁都 OK 嘅。嗱呢類褲咧都好多人問㗎，係啦，我哋啲客係特別中意我哋呢隻料嘅。之前灰藍色個料，我哋又用咗嚟做咗一個新嘅款嚇。咁啊個型差唔多啦，不過啲 detail 會唔同啲嘅。有少少嘢唔同啦，費事一模一樣我哋。係啦，咁我個色系咧一定係唔同嘅。之前嗰個係灰藍綠黑，呢個咧就係做咗個啡色。同埋卡其係啦，嗱啡色咧，我哋都係揀啲好靚嘅啡，即係大家都可以睇到咧。其實我哋唔會就係做啲藍灰灰啊，我哋都會做好多唔同嘅色系嘅嘢。我覺得呢個啡都啡得好 high。係啦，咁襯個杏色背心咧，咁成套着。係啦，好靚喎。係啊，我都呢個啡得好準啊，好靚嘅。襯件杏色衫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嗱呢件衫啊，好多客揾短袖衫啦。嗱呢個都係單色嘅嚇，麻面料，黑色繡花。黑色嘅邊仔短袖呢種形狀啦容易着嘅衫啦我覺得翻工會好啱嘅，咁啊襯翻條黑色，我上個禮拜着嗰條139嗰條藍色褲嘅黑色嗰條灰藍色褲咧真係好好賣，日日都買好多條。係啦，139個啲客都話吓，唔係啊嘛？係啊，139，因為着上去就又舒服。係啦，即係點似139咧，真係。係啊，咁有啲客咧買咗一條翻去咧，已經即刻打電話嚟話唔該，我要多有咩色㗎？係啦，幫我改到幾多寸？係啊，我過嚟攞。係啊，係啦，咁都得嘅，其實就係咁方便，我哋都可以嘅，真係。就係咁貼心。好，跟住繼續係一件單色嘅衫啦，單白色，有繡花，係啦，咁啊荷葉邊就。爽料咯，我叫佢呢啲叫爽料啊，係啦，即係涼涼地嘅，好啱夏天，係啦，即係白色嘅精緻衫咧，我哋真係會不停咁出嘅，真係好。因為夏天係白色係必須嘅。係啦，即係精緻嘅白色衫，我覺得即係起碼大家都起碼要有10件8件啦嚇，係啦，唔同型啊，唔同感覺啊咁樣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嘅王牌嘅滑褲啦，今年已經係啦。首批已經到啦，係啦，又有新款又有新色咁樣，係啦，咁就陣間下一條片我同阿華會再講啦，其實我哋已經着咗啦，已經着住咗喺度㗎啦，已經係。係啦，咁啊細節陣間再講呢個款，我諗你買過都知道嗰個質感，係啦，係嗰個滑成點㗎啦，係啦，涼快同埋輕薄嗰個程度去到點㗎啦，即係啲客都係話哇，夏天30幾度嘅時候咧，真係好似
着咗好似冇着。嗱咁呢個係新色啦，新色啊，係啊，係啦呢個好似香檳色咁樣嘅，係啊，新色㗎，新色。好啦，好跟住99蚊系列嘅返工衫啦，阿華着住咗㗎啦已經，係啦，我諗明啦嚇，即係99蚊咁嘅質量，咁嘅顏色。係啊，咁啊呢個款咧係真係啱翻啲瘦少少咯，即係好似阿華咁咯，係啊，係啦，太高大唔啱嘅，因為好多客都話啊，我哋又細細粒，我又想揾呢啲款啊，係啦，咁佢又唔會好短身嘅，但其實亦都唔係屬於好細件咯，係啦，咁佢有彈性嘅，其實件衫係啊，係啦，你睇下華着起嚟，你睇下勁瘦，我只可以話勁瘦同埋勁抵。同埋個色都好靚啊！呢個係個花駝色咁樣嘅花駝色，咁啊襯翻條綠色嘅滑滑褲嚇，綠色滑滑褲係啦。好，跟住咧繼續係返工衫兩套啊，係啦，呢個係啦，同埋呢個睇件衫先啦，棉質繡花布，個領都好靚㗎，嘅背心係啦。都唔貴嘅，當講都係139左右嘅啫，係啦，好精緻嘅背心啊，好舒服嘅，係啊，咁啊呢條褲啊，最新啊，返工一定要睇呢條褲，係啦，咁呢條褲已經係再比之前出嗰啲再薄多少少啦，係啦，冇理嘅，有紋嘅，係啦，有紋嘅，呢個係個黑色，咁就更加啱返工，我覺得，係啦，有個藍色嘅。藍色 casual 少少嘅，我覺得咁啊前橡筋啦，唔係後橡筋係啦，但係都係分碼啊，有袋呢啲基本嘅啦，係啦，咁啊都係分中大家啦，係啦，咁啊早排有啲客高大啲，佢話佢哋中意啲長啲、足長度啲嘅褲返工嘅，呢個褲就啱啦，一定係啦，好啱啦，OK，咁啊跟住咧有件呢啲 lace 背心。係啦，長度好好，同埋咧唔係全件都呢啲布嘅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後面咧做翻呢啲布啦，我哋做咗呢個爽爽地嘅料啦，咁啊仲更加透氣啲，係啦，仲更加透氣啲。咁前面都唔使打底㗎啦，因為其實前面都有塊布㗎啦，已經係啊，唔需要再打底嘅。係啦，咁呢啲背心其實你襯條闊褲亦都翻到工啦，咁啊襯短褲襯條短褲又得啦，係啦，呢個全新嘅短褲啊。係呢個咧係有露軌嘅，做咗個露軌，係啦，係啊，我哋啲短褲真係好好賣啊，因為有多色又多碼，係啦，咁同埋啲料都好夠挺㗎，係啦，同埋唔短嘅，係啦，唔會太短㗎，我哋啲短褲，係啦，同埋好似上個款咁，我哋冇出寶藍色㗎嘛，係啊，咁呢個款咧我哋又會出寶藍色㗎咯喎，咁樣，係啦，我覺得呢個背心咧個比例好好，應該即係。又唔使再攝衫，係啊！但係個腳愛嚟襯嘢又好靚。係啦，個腳咁樣。哇！呢套喺個鏡頭面前已經超靚啊！哇！夏天就梗係着下呢啲顏色啦。靚啲色靚到不得了。我覺得呢都好似真係好似名牌做嘅顏色咁啊！好靚。係啦，即係我哋就真係會做好多唔同嘅色系。講緊呢啲衫啊，都係99蚊嘅啫。係啦，99蚊，99蚊都會好多。靚嘅色嘅選擇嘅，呢個係一個橙色，好靚，好靚哦，好靚，係啦，咁啊有紋啦嚇，有領啊又後生啦，後生啲係嘛？襯條闊褲啊，白色闊褲，上個禮拜嗰啲白褲都會好靚，應該會。即係如果唔想襯花裙嘅話咧，襯條白褲。咁係啊，襯花裙當然靚啦，睇下咁樣襯，但係想清啲嘅，襯條白褲亦都好好，係咯，嚇咁你呢個花布裙都好靚個花，但係大家睇下。真係好靚，係啦，即係又唔好話好密嘅個花，有袋嘅，靚到不得了，靚啊！呢個背心好多靚色㗎，係啊，99蚊系列翻咗好多新款都可以出嚟睇下。OK，梗係要出嚟睇，係啦，花布嘅背心嗱呢個款舊年係真係出過嘅，但係一個好好賣嘅型，所以咧我哋今年咧又出咗2個新布啦，係啦，呢個布好柔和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係個咁其實佢都賣，同埋佢都唔背身得晒嘅，因為佢有個荷葉咧，其實都遮到少少手臂㗎啦。係啦，今年嘅2個新花，唔會話太入嘅嚇。係2個新花，係一個橙橙粉粉咁樣嘅，一個藍藍地嘅。嗱呢個級係好容易着㗎，係啊，着起都好後生，好中意着呢個款嘅我。只要襯翻我哋一條黃牌嘅
白褲啦，都係就已經搞掂嗰句啦。晒㗎啦，係啊，係啦，白色下身，夏天真係必備啊！係純白下身必備，係啦。哦，呢個上個禮拜大家睇過啦，睇過啦，但係我哋配呢條裙係真係超靚啊，又係啦，所以要襯翻俾你睇。係啦，出咗條好好靚靚嘅嘅，圖案嘅係啦，裙，有少少係啊，呢個咩叫咩 feel 咧？好靚喎，嗰係啦個 pattern 真係好靚。民族嘅感覺啊，好靚，係啡藍通嘅，嗯，係啦，好靚，好爽個料啊，爽輕單色，係啦，唔鋼嘅質料啊，好舒服嘅一條裙。係啦，好啦，嗱上個禮拜咧介紹啲139褲之後咧，啲客話原來139褲咧都咁靚，咁有質感啦。繼續出139嘅褲啊，係啦，即係有啲新款嘅少少啦嚇，即係其實真係要啲簡單款咧先至做到呢啲價位嘅嚇，係啦嗱，呢個新嘅摺腳褲配條子邊，係啦，爽料嚇，做咗個粉藍色同埋茶白色，係啦，咁啊，咁呢個款高大嘅朋友會啱啲。係啊，呢個係啦高少少嘅，高啲因為呢個嗱呢個改名改唔到啊，呢個嚇。係啦，講唔到，改咗就唔知，等於買另外一條㗎啦。係啦，係真係講唔到。係啦，唔好話要條改啦。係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高嘅朋友會着得好。係啦，呢個先會適合高嘅朋友。係啦，同埋咧呢個料都係你哋中意嗰種爽料啦，即係我上個禮拜出相嗰種料嘅再薄多少少㗎啦。係啊，再薄多少少㗎啦。係啊，呢啲真係夏天着。係啦，咁我覺得高啲嘅朋友襯翻件呢啲咁嘅背心啦，即係有 cutting 啦，有個風琴腳啦，咁啊仲有幾個色嘅，咁啊又清爽又涼，即係又靚啊，係啊。好，繼續出顏色嘢啊！哇，紅色啊，好少出紅色喎。夏天其實少，但係其實靚嘅，好靚，係啦，呢個幾靚。係啊，係啦，一個唔係好鮮紅嘅，少少瘀地咁樣嘅。係啦，大家會容易接受啲嘅嚇，鮮紅啊太靚啦嚇，咁啊襯翻幾層 lace，係啦，跟住另一條新嘅139嘅褲拍，呢個就係頭先嗰種形狀，但係咧就冇嗰個間條腳嘅，間條腳㗎啦，係啦，咁啊色係又唔同㗎啦嚇，間條腳又會係一組色，呢個冇間條腳嘅又係一組色啊，都係嗰個睇相啦，你哋。係啦，因為摺腳褲我上個禮拜着嗰條咧，其實好多客都嫌短咗少少㗎。係嗰條就係吊腳啲嘅。係啦，即係阿華會着得好啲嘅，係啦，我着出嚟都有少少短嘅，咁所以咧就即刻出咗個長版。其實我出相嘅時候都有講啦，係啊，我聽到你哋嘅聲音咧，我就會出你哋需要嘅嘢㗎啦，即係你需要摺腳褲139到嘅，又出兩條新啦，好，哇，好啦，幾靚嗱呢個閃閃 T 啦，好靚啊，閃閃蝴蝶 T，嗱呢個咧都係咧聽到客人嘅聲音出嘅。第一，佢哋話要短啲嘅 T 啊，話呢期啲 T 恤點解咁長身？係啦，咁其實咧又出咗10個8個短身啲嘅款㗎啦，大家真係出嚟睇，係啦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嚇，係啦，咁啊，仲有啲另一啲聲音咧，就係話咧，可唔可以唔好所有褲咧都闊腳？係啦，咁又出咗一條收地腳，係啦，但係都係輕鬆款嚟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呢條咧睇落去平凡，但係着出嚟好靚，同埋好好着。一陣會着俾你。係啦，阿華一陣會着出嚟嘅，卡其色、寶藍色。都係分碼㗎啦嚇，咁呢個咧又係啱可能阿華咁嘅高度啦，或者再細粒啲嘅朋友咧，都係唔使改嘅，係啦，真係乜都有啊，係啊，好靚嘅好似背心型外套啦，淺灰色，係啦，跟住嗱呢條褲我真係要講講，係啦，呢條係咩嚟嘅咧又？好混亂，其實呢條真係好多褲，真係好多褲。係啦，大家抽少少時間出嚟試下，睇下。嗱呢條咧就係好似運動褲型，但係用咗翻工料去做嘅。係啦，咁啊嗱有嘢睇㗎嚇，即係有邊側邊有啲邊啊咁樣嘅，見唔見到？係有 detail 位嘅係啦，有袋嘅嚇。咁嗰個料咧係新料嚟㗎，我點講咧？呢個係一個聚感啲嗰種又唔可以話係雪紡料啊，唔可以雪紡料，係啊，係厚身少少嘅化纖料，聚感嘅涼感嘅嚇，同埋個料啊最緊要個感覺係比較斯文少少。所以你係翻工都翻到工嘅，係啦，翻到工但係都可以當運動褲係型嘅翻工褲，係啦嚇，即係再唔係以前好西褲，斯文一定要襯件西裝褸、襯恤衫嗰啲，唔係嗰啲嘅。係啦，唔係嗰啲。但係其實而家大家都唔係着嗰啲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即係比較型啲、新款啲嘅西裝褲。
係啦，就唔係話真係好老土嗰種咯，我覺得係啦，咁有個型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少少褲啦，係直腳啦，嚇收翻少少落嚟啦，有邊啦嚇，隻料係真係勁爽勁聚啊！係啊，買翻試過出嚟㗎啦，陣我都會着出嚟，係啊，顯瘦㗎，好跟住明㗎啦，我相信嚇，係啊，短袖衫有袖係啦，有袖有 lace 有 lace 有珠珠新嘅裙款係啦，個布好特別嘅，好特別嘅係啊，同埋淺色裙好大需求，個個出到嚟都問有冇淺色裙。今期又出咗幾條啦，係啦，呢條係其中一條，咁都係中唔會太長啦嚇。係啦，呢個有個粉藍色，有個駝色。好啦，短 T，靚色，哇！呢個好啱啲細細粒嗰啲客，係咪啊？我哋啲客咧其實真係個 range 好大，係啊，細粒高大乜都有啊，真係翻工啊，各樣需要都有嘅。嗱，呢個真係好啱細粒少少嘅客，係啦，係咪？呢啲直情你哋嘅比例，或者有啲人高少少都中意着短 T 嘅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好似我咁好中意着短衫，其實都真係冇乜所謂。呢件我都會着到嘅，係啊，因為佢唔係細件嘅。係啦，唔細。咁啊，仲有條鏈啦，咁同埋個色係好靚，一個淡嘅檸檬黃色，係啦，同埋另一個色都好靚㗎，你哋一定要出嚟睇或者係啊，嗰個色係睇相都冇靚，一定要睇出嚟睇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又襯翻條早排介紹過嘅裙啦，黃牌牛仔裙，係啦，黃牌牛仔裙啦，係啦，洗水料，好，仲有幾套都襯得好靚嚇，一件咁靚嘅 T。係立體㗎呢啲啊，立體㗎。係最新我哋好重工啊，花花啊，好靚。係啊，重工 T 其實啲客好中意。其實我哋啲客咧真係，我哋以往嗰幾件都賣得好好。係啦，即係好多個 pre 啊，單車啊，其實我哋都賣得好好。係啊，電單車蝴蝶嗰幾個，同埋個繡花個。全曬色㗎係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係最新出嘅。係啊，咁最簡單啦，襯牛仔褲已經超級靚啦。喇叭牛仔褲。係啦。係啦，咁嗱，如果着裙嘅就可以襯翻我哋呢條。粉藍色嘅，好靚嘅色到。係啦，咁啊爽爽料有袋嘅嚇，好多客揾淺色裙，你哋可以出嚟睇下真係。真係好多係啦。好啦，淺色裙就仲有呢一條係啦，呢個淺杏色嘅裙啊，係啦，阿華晏啲會着出嚟睇。呢個裙型都幾特別嘅。係啦，咁我就淺色裙咧，我撞翻件即係深色嘅衫啦。咁呢啲咁嘅棉質衫咧，其實我哋都好多㗎嚇。係啊，有款嘅。係有款嘅。係有啲 lace 咁嘅。係啦，即係講緊都係白頭咁，同埋我哋啲款斯文少少咧，其實有時都翻到工咯。係啊，翻到工咁樣都可以翻工，好靚已經。係啦，好嗱，最後一套啦，條子恤衫，綠綠地色嘅，好靚。係啦，嗱其實咧好多客一攞件恤衫出嚟咧都話我唔着恤衫㗎，太斯文。但係其實恤衫咧真係唔一定斯文，其實都好型可以係啊，即係呢啲恤衫咧着起上嚟咧都好啱我哋年紀，我覺得我哋年紀係好啱着恤衫嘅已經係，係啦，咁講緊啲恤衫唔係斯文嘅恤衫咯，恤衫都分好多種嘅，係啦，即係講緊梗係唔係話行政翻工料啲恤衫啦，呢啲恤衫係着出嚟係好有型嘅，真係。襯牛仔褲嘅恤衫呢啲就係啦，同埋我哋啲恤衫咧真係全部有 cutting 有 detail， 同埋都係做啲後生顏色啦，啲色都好靚。係啦，後生色呢個綠條啦嚇。OK， 最後條褲，我哋嗰條黃牌全橡筋，係啦，終於翻咗隻淺藍色。係啦，我哋之前嗰條深藍色嗰條咧，一樣 cutting。係啊，出咗條淺藍色，終於都淺藍色。係啊，其實啲人咧着來着咧就最中意就係呢條。係啊，個個翻嚟問呢條褲，我一定要翻呢條，有冇第二色？係啦，有啦，第二色，淺色。係啊，因為呢條褲咧真係好鬼死懶同埋好方便，同埋個長度咧係真係好好，個個着上都啱咁滯嘅呢條褲真係。淺色，咁當然都係薄薄地料啦，嚇有彈性啦。我哋出翻個淺色，係啦，易襯嘢啲。係，我覺得可以，大家其實唔使試啦，出到嚟可以配翻條應該。係啊，你哋買開啲直頭要翻個碼就一模一樣得㗎啦。黃牌全橡筋，得一條全橡筋嘅啫，應該好多。你講全橡筋我就知㗎啦，全橡筋㗎啦。係啊，咁啊，轉頭我哋會再着埋啲靚衫俾大家睇㗎啦。轉頭見。